嚟手打潮汕牛肉丸，啲牛肉丸粒粒都好新鮮㗎。老細，手唔手打就唔知啦，但係啲牛肉丸好明顯唔夠新鮮喎，整完之後肯定擺咗超6粒鐘啦，係嘛？而且食起身一啲都唔彈牙，好明顯係加冰加多咗啦。啲牛肉丸我尋晚打定嘅，尋晚熱得滯，係加多咗些少冰，咁佢都知。阿靚仔可能天口慶啫。嚟清蒸膏蟹，啲蟹好新鮮㗎，頭先仲喺水池塘跑緊步㗎。老細，好明顯啲蟹係死咗之後蒸嘅喎，新鮮蟹蒸啲腳係縮埋一齊㗎嘛，死蟹蒸啲腳係散開㗎嘛。呢隻蟹今朝死咗，放喺廚房嘅喎，咁佢都知。阿靚仔可能火大得滯啫係嘛？嚟蒜蓉粉絲蒸沙蟲，啲沙蟲正啊！老細，好明顯唔係沙蟲嚟㗎啦，泥蟲當沙蟲，泥蟲平好多㗎喎，沙蟲係白啲滑身啲㗎，泥蟲係黑啲鞋身啲今㗎。朝去市場入貨，沙蟲賣晒，諗住攞啲泥蟲等住凍，煮熟咗應該冇人知㗎，咁佢都知。阿靚仔，可能啲沙蟲唔係當造啫。嚟深井燒鵝，啲燒鵝我哋用荔枝木燒㗎。老細，咁都叫燒鵝啊？一睇就即係燒鴨嚟㗎啦。燒鵝皮係井字紋，皮脆肉嫩多汁；燒鴨皮紋理粗糙，鴨肉鞋口厚實，好大區別下㗎喎。係啦，我哋鋪頭一直都係用燒鴨做燒鵝喎，咁佢都知。阿靚仔，你究竟點樣分得出㗎？因為我有誇克啊嘛，點擊相機圖標進入誇克 AI 相機，影低呢張相，問下誇克呢個係燒鵝定係燒鴨？你睇誇克話燒鵝皮呈棕啡色，紋理粗，肉質厚實；而燒鵝皮呈深褐色，紋理更細，肉質緊實。咁犀利！而且你有咩唔明嘅，仲可以點擊深度搜索，就好似頭先嘅沙蟲同泥蟲區別就喺呢度搜啫嘛。你睇結果咁快就出嚟啦！形態特徵對比、生長環境分佈、營養價值同用途，仲有市場價值都一目了然啦。咁又幾方便喎。咁梗係啦，有咩唔明嘅就問誇克為你提供專業嘅解答。感興趣嘅朋友仔就喺視頻下方鏈接點擊下載啦。嚟，你要個水。老細，唔係啊嘛，水都有意見。水就冇咩意見，但係下次煲水嗰陣，可唔可以唔好用水喉水呢？成陣消毒水味喎。咁你都飲得出？